大家好，我哋今日一齊開箱最新款嘅 Pop Mart， 係叫 Beanie Bubble Up， 係可以攣嘅公仔。我哋一齊打開睇下，我會抽到咩款呢？呢個點開呢？我哋一齊打開個盒睇下。我哋拆呢個先啦，唔知我會抽到咩呢？我希望係藍色。唔睇卡，係綠色啊！張卡係透明嘅。另一盒呢個卡係短嘅樣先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另外一盒，第三盒。我唔望睇下係乜嘢。你哋睇下乜嘢？係橙色啊！粉紅色嚟㗎嘛？橙色嚟㗎。嚇，咁似粉紅色嘅？第三隻橙色嘅，第四盒粉紅色，或者是藍色啊！你哋望下靚唔靚？好得意係瞓覺㗎。最尾兩個粉紅色啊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個嘴！救下你！一係黃色，一係 secret。你哋覺得會係咩呢？我覺得係黃色。黃色，雖然唔係 secret 都好得意。黃色都好得意啊！呢啲就係我哋今日抽到嘅鏈鏈，雖然好好玩同埋好好鏈，但係好多人話好易鏈穿㗎，所以係咁嘅。
個黃色嘅名叫 Crying Bubble， 喺度喊緊嘅。呢隻粉紅色叫 Pretty Bubble， 因為佢好美麗。呢隻綠色叫 Smug Bubble， 因為佢好傻下。紫色就係叫 Sweet Bubble， 因為佢個樣好 sweet。綠色叫 Sleepy Baby， 佢瞓着咗覺啊，佢好眼瞓啊，瞓到鼻涕都噴咗出嚟啦。最尾一隻橙色就叫 Angry Bubble， 佢好嬲啊！我哋今日 Beanie Bubble Up 就拆完啦。你哋最中意邊個呢？我就最中意藍色，因為佢瞓覺好得意。咁你哋呢？喺留言度話我知啊！拜拜。